即係唔使理佢啦。係啊，擺低佢。譬如我哋去食嘢，我諗佢留低睇埋佢朋友嗰場波。哦，去到呢邊唔知啊，分佈下咯，睇下出唔出嚟咯。運係咯。咪有時翻學時間讀收堂冇所謂。係啊，你唔係特登翻去啊，特登要留低嗰度唔走啊。啲時間唔好就唔得。啊，好嘢喎！呢個冇人幫，係咯，冇人幫手。冇人幫手。好嘢喎，識得用手喎。係啊，人哋又推唔喐佢喎。識得用手阻住唔俾人入。係啊，好勁喎！有啲進步啊。唔係進步咗好多。係。一開始就係咯，進步咗好多啊！哦。你可以擺晒啲嘢可以過嚟呢邊，快啲轉晒。幫佢哋擺檔喺嗰邊嘅。哦，我頭先係2號冚到頭。你準備好？係咯，佢哋唔揾個冇咁晒地方講戰術喎。掉到勁遠。乜？係嘅，快啲去執波啊 ！Get the ball, get the ball！ 係啊，快啲去執波啊！做唔執。哇！勁啊！話好危險呢個球。冇高度就已經入啦，係啦，係咯，冇高度就入啦呢個波。應該係波蘭掉啊，呢個波低彈。係啊，頂啊！係啊，應該難掉啲。好，但佢踢開何計應該知㗎。係啊。好，單刀，補，過一過就好啦。係啊，搓一搓個波，就避佢。係啊，就要得入。你四一定四唔到嘅。緊張咯。冇事。其實冇事啊，應該。冇事，應該唔係，係咯，應該唔算。如果是嗰啲球證會吹嘅。你又擺唔定個波啦。個波碌咗啊！未擺定啊，踢波啊！睇下成日碌住就擺壓少少，你企定嗰時緊張啊，未擺定啊，踢啊，擺定啊，擺前少少。佢點解向嗰邊踢咗落去？要攻唔係攻呢邊咩？諗住喺嗰度俾佢抽射。快啲！哇！好危險，唔快！哎呀！哎呀，好彩！高波唔得，肥波。係啊！加油！快啲！好嘢！係啊，真係唔夠嚟㗎，靠有嘢。佢放飛，暫時就。
嚇嗰邊冇佢鬆嗰件事。佢全部都160啊，係咪？淨係得阿康定嗰套150。係啊，就係講。哦，有用翻啫。哎，出界出界。我又唔好覺得佢鬆喎，係咯，話得一套150。哦，靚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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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。